唉，又整餸啦，整咩啫？又整餸啦。想整咩啫？今日整一個家鄉煎釀豆腐。耶！我要呢個實豆腐啊，實豆腐實啲，呢個腍啲。我呢個啦，你俾咩煎啊？使唔使涼肉啊？俾我睇下，我想幾多？嗱，我哋今日要2嚿，但係1嚿豆腐幾錢啊？4個半。4個半。佢15蚊4兩咁樣啊？哦，誒，俾我睇下。嗱，豆腐就4個半一件啊。嗱，呢度咧，呢度係幾多15蚊4兩。嗱，呢度咧就15蚊，15蚊零肉。所以其實如果你而家講緊，即係你做一個餸咧，譬如我當你1嚿豆腐，咁多零肉，咁你加埋係19個半㗎咯喎，19個半再搭條葱咁樣，咁啊已經差唔多即係20幾蚊咁樣啦。咁其實都係可以做到一個餸嘅。咁我會整一啲好味又平嘅餸菜咧，可以俾大家一齊分享下嘅。今日傑少主義教大家煮嘅係家鄉煎釀炆豆腐啊！咁材料啊就有豆腐2磚，其實有陣時你1磚都得㗎嚇。咁睇下你幾多人食啦。咁我今日整2磚。咁我買咗係實豆腐，一啲魚肉同埋葱花。調味咧就魚肉就喺出邊咧都已經係調咗味㗎啦嚇。咁但係我翻嚟咧都要俾少少胡椒粉啦，幾粒嘅鹽啦，有幾粒嘅糖啦，少少嘅麻油啦，麻油香啲。落多咗，唔緊要，佢一煮就冇㗎啦，香㗎。豆腐買翻嚟，將佢開4。你最好咧，嗱我自己咧就冇一個比較尖形啲，即係長地、尖地嘅嘢。咁嗰個挖嗰個窿咧就會好啲。如果太圓咧，就其實我覺得我試過就唔係太好啦。咁今日我冇辦法啦，都係用呢一個，我已經揾到呢個係最好㗎啦，已經喺呢度挖一個窿，撲少少生粉落去，跟住釀啲魚肉落去。魚肉其實咧可以溝少少葱花落去又得，芫茜又得，但係我今日冇芫茜啊，我唔記得買啊，咁所以就今日咁先啦。你可以加啲芫茜落去，香好多㗎。好啦，嗱咁咧就釀一個，之後拎去煎，燒紅個鑊，跟住落呢個魚肉嗰邊辣落去先，唔好太大火。順便你擺落去嘅時候咧，用個手撳一撳佢，壓一壓佢，等嗰啲魚肉啱啱好咁樣黐住，然後將佢裝佢啦，都 OK 喎，啲魚肉辣得佢幾靚。然後跟住反去另外一邊，我都係用一個筷子會好啲，容易處理啊。煮嘢咧冇工具咧又係麻煩，乜筷子係幾好用嘅，反唔到嘅。務求辣到佢四邊咧金黃色咁樣啦。嗱，哇幾靚！你睇下魚肉全部辣到係幾金黃。然後準備一個
呢啲瓦煲，將煎好嘅豆腐擺落去。點解我提議大家買實豆腐呢？原因呢，你喺釀嘅時候呢，你就真係，如果你用腍豆腐就一定係省梗啊，好肯定。因為我試過。跟住點呢？第二個步驟，加水，梗係加熱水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要開始俾味啦。咁我呢度俾少少水，少少嘅蠔油、生抽，啲咁多，好少少，夠啦。少少嘅胡椒粉、麻油。點解俾水呢？就係你容易攪勻佢咁解嘅啫。即係如果你就咁倒落去，有啲人係就咁倒落去，咁我唔中意。嗱，咁而家攪勻咗之後咧，咁我咪勻勻啲咯，係嘛？好，開始一蓋，扭個細火，由佢咁燜一陣間。好啦，咁啊5分鐘過去啦，睇下而家個情況如何先。好，買定離手。好熱啊！頭先咧，我喺加嗰個汁嘅時候咧，我唔記得落糖啊，唔緊要，而家補係一樣嘅啫，幾粒就夠㗎啦，真係幾粒。好啦，跟住點啊？梗係試味啦。Very good， 正啊！預備少少嘅生粉芡，開始埋去芡啦。睇下有幾結先，夠唔夠菜一結先？呢個餸咧係有少少結結地啊，啲汁啊咁樣咧，咁啊好味，好嘢味。咁啊臨尾咧就俾翻少少油啦。咁我咧就會一定會落少少麻油，結啲咯喎。呢個時間咧就係可以扭大個火嘭嘭聲咁嘭佢啦。好啦，跟住麻油落少少，好，跟住熄火，灑紮葱花落去，完成。哦，熱辣辣，擺過嚟先，幾靚。嗱，呢個餸菜咧，其實咧真係咧好簡單，又唔係好複雜啦。咁啊2磚豆腐就10蚊都唔使嘅魚肉啦呢度，咁一條葱咁樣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係有心去做菜嘅時候咧，做一啲餸菜咧，咁其實係可以將啲好平價嘅食物都可以整得好好味嘅。咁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個家鄉煎釀燜豆腐，仲要係傑少主義㗎嘛。咁記住咧，就係如果喜歡我呢一條片嘅朋友咧，幫我宣傳出去、分享出去，同埋記住俾個 like 我，記住訂閱我傑少